琴日咧賣牛嗰個老闆娘咧就教咗我一個咧好好嘅方法去煮呢個牛腩。大家好啊！今日標之蓮咧就會展示一個蘿蔔牛腩嘅，因為咧琴日喺街市咧見到啲牛腩好靚啊，所以咧忍唔住咧都要買翻嚟煮一煮啊！哇！睇下啲牛腩靚到不得了啊！咁琴日咧賣牛嗰個老闆娘咧就教咗我一個咧好好嘅方法去煮呢個牛腩，就係咧首先咧用個乾鑊啊嚟烘咗啲牛腩先，咁咧跟住再過一個水，咁就可以將啲牛腩嘅肉汁鎖咗喺裏邊啦。咁我哋而家首先咧乜油都唔好落嘅，就咁樣烘一烘牛肉嘅面。咁咧烘到咧呢啲兩邊都變咗色嘅咧，就可以拎起啦。烘好晒之後咧，就過一個水，沖走埋啲緊血嘅血水佢。咁咧揾啲廚房紙索乾咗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煮啦。OK， 咁咧啲牛索乾咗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煮我哋，因為燜1個半鐘到咯。咁煮嘢都係基本嘅步驟啦。首先落油啦，跟住揾啲蒜爆香嘅喎。跟住今日咧，我仲預備多咗一啲呢叫細乾葱啊 ，shallot 啊，我唔知廣東話叫咩乾葱啊。咁呢啲咧係會更加香嘅。咁等佢哋開始跳舞嘅時候，我哋先至落牛。因為都幾多牛，我覺得可以落多啲蒜。基本步驟，再落少少麻油，已經香到不得了㗎啦。跟住咧煮牛薑，當煮牛薑燜嘅。都幾多牛喎，所以我落3斤。蘿蔔咧係最後先落嘅，所以而家唔落。但係咧，今日咧我就準備咗啲冬菇一齊嚟燜。冬菇咧，琴晚已經係浸定咗㗎啦。咁冬菇可以同而家一齊。加啲水之後咧，就可以冚蓋，大概燜到剩翻半個鐘先落蘿蔔啦。OK。